今早上邊個樓盤最值得買呢？肯定係我哋浩豐天頤半山豪宅啊！高峰期嗰陣時賣緊200幾萬嘅，依家呢唔使100萬，90零萬就去攞到精裝3房啊！而且送車位、送家電禮包，直接係拎包入住啊！屋苑呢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通道嘅，30零分鐘返到我哋深圳灣口岸，交通非常便利啊！而且有3大商圈，遠洋大信啊、CocoCity 啊、富益城嘅配套夠晒成熟啦。而且仲有直通巴返到我哋香港嘅，夠晒便利啦！灣區睇樓揾房仔，屋苑幾靚仔，我哋即刻上睇睇。依家咧就入到我哋小區裏面啦，可以見到咧成個園林已經係起好晒噶啦，好多嘅一個名貴嘅市種，綠化率非常之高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咧係有58套嘅別墅同埋9棟嘅一個住宅造成嘅，一字排開，景觀視野非常之靚仔啊！前後冇遮擋啊，採光啊，通風非常好嘅效果，可以見到山景啊、別墅景啊同埋園林景觀嘅。咁我哋園林咧中間有一條220米嘅中軸一個水景嘅嗱。細水長流，做生意嘅朋友喺呢度絕對係揾大錢嘅，而且我哋留意嘅一個外立面咧係一個真石車嘅用料，顯得高端大氣啊！咁成個屋苑嘅交樓標準亦都非常之高嘅，全部都係一線大品牌啊！究竟咩用料咧？我哋即刻上睇睇。依家咧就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啦，1000尺嘅3房2廳2衛啊，2廳是火嘅。咁我哋入到門咧，3星嘅3+1指紋鎖係交付標準。嗱，睇翻左手邊遺留咗到頂嘅一個鞋具嘅。咁我哋入到嚟咧，見到咧全部都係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嗱，空間非常闊落嘅，4米開間。嗱，右手邊咧可以擺個4到6人嘅餐台，呢個位置完全冇問題嘅。入到去睇翻我哋廚房。廚房咧做咗 L 型嘅設計，睇下我哋嘅巨係索菲亞嘅一個品牌，嗱，方太嘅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。嗱，右手邊咧有我哋嘅生活露台，嗱，空間都唔使嘅。我哋洗衣機啊、熱水係放喺出面都冇問題噶。咁我哋過到嚟睇翻我哋客廳呢邊咧擺個2米嘅大梳化，啊，放個85寸嘅大電視喺度，冇問題噶。我哋露台咧係正南睇我哋園林景觀嘅，呢個景觀非常之正啊！可以睇到我哋別墅景啊，我哋山景嘅高樓層可以睇到山景嘅，嗱，冇遮擋嘅喎，啊，通風採光非常好嘅。過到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呢邊，嗱，休息區呢邊方方正正嘅，睇翻我哋右手邊嘅衛生間，衛生間嘅一個3件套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噶。嗱，過到嚟睇翻我哋左手邊第一間客房。第一間客房朝南嘅，飄窗位置係贈送嘅。嗱，擺個1.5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都冇問題噶。嗱，過到嚟再睇翻我哋第二個客房。嗱，第二個客房咧都唔細噶，呢個空間做我哋私房啊、BB 房，或者咧擺個遊戲機喺度打機都冇問題噶。咁過到嚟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都帶埋套廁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空間都唔細噶，乾濕分離都做埋俾你噶啦。嗱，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度擺個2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都冇問題噶。呢個飄窗位都非常闊落嘅。喺呢度睇我哋別墅景啊，以高樓層睇去睇到我哋山景嘅。非常之正噶，咁呢個屋苑咧1000尺嘅，總價咧百零萬嘅，首期都係20萬就可以攞地啊，供30零蚊嘅。咁我哋屋苑咧位置咧非常之好嘅，有我哋嘅一個遠洋嘅 CocoCity， 遠洋大信啦 ，CocoCity 啊，富益城啊，嗱，5分鐘可以接駁翻我哋深中通道噶啦，30零分鐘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，交通非常便利噶。仲有我哋中山輕軌站10分鐘就去到噶啦。嗱，仲有我哋嘅廣州嘅18號延長線啊，嗰度項目都係10分鐘嘅，非常便利嘅。嗱，仲有我哋3大商圈啊 ，CocoCity 啊，富益城、遠洋大信，仲可以咧去到我哋博覽中心咧，坐翻我哋深中跨境巴士去到我哋福田口岸啦、前海啊、深圳灣嘅，非常便利嘅，20幾蚊噶。咁中意呢個屋苑朋友，快啲我車保過嚟帶你睇到啦。